嗱，中意翡翠手鐲嘅，但係又喺經網上嗰度買，到時驚收到貨不對版，以前咧揾到夫子電話啱啦。喺我呢度絕對唔會有嗰啲情況出現嘅。嗱，嚟得我呢度工場呢度嘅話咧，基本上都係我周邊嗰啲街坊嗱，現場現揀現做現場理貨。嗱，就好似我手頭上呢手白鬼聲嘅嘢，嗱個底裝係好乾淨嘅，好細膩嘅。兼且你睇嗰啲綠色，有啲係已經係達到正日綠嘅啦。嗱，兼且你睇，先聽下啲聲。嗱，事不宜遲，我先起條成品同大家睇下個效果究竟係點樣先。依家啲水頭開始慢慢咁出嚟啦，你睇，依家啲色係好鮮艷嘅綠色，你睇下啲聲，好乾淨，就咁啦，整埋條沙，最後條沙先，仲真係老啊！你睇，再加上啲色更鮮艷，應該拋完乾出嚟仲靚，依家老去拋乾先。我要再見你，只想將心聲透露。真係犀利啊！基本上大半圈都係色嚟嘅，搞掂。嗱，我哋依家整埋個內圈就 OK 嘅。搞掂。嗱，我哋依家攞去嗰邊睇下成品效果究竟係點樣嘅。嗱，依家條成品就已經出咗嚟啦，你睇下幾靚麗啊！係咪講下你哋咧？你睇下，起完貨之後咧，佢成條手鐲咧，基本上就係冇乜棉啊或者咩其他嘢，尤其是嗰笪正日綠係好鮮艷嘅，好吸引人嗰隻。嗱，呢種貨咧，如果戴喺手咧，肯定係好搶眼嘅。嗱，我哋依家出去睇下自然光，睇下效果係點樣嘅。嗱，我哋攞過嚟睇下自然光效果究竟係點樣嘅。哇！喺自然光之下，你睇啲色澤幾鮮艷，一眼就可以睇得出嚟。兼且就係好搶眼嗰隻。嗱，喺自然光下咧，佢完完全全係展示得到佢出嚟嗰種珠光寶氣嗰種感覺嘅，因為佢已經係達到呢種好靚色好樣嗰隻。嗱，好似呢種白底聲嘅翡翠手鐲咧，喺老夫子工場呢度都仲有好多嘅，即係如果大家睇啱中意，同我單發一聲，我要一隻，我嚟搞掂。